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中佬玩物養志啊！今日係2025年嘅12月31號啊，咁啊除夕夜啦，咁咧就今日咧中佬咧就有幾款啦，有一啲閒置嘅手錶啊，同埋一啲未使用品啊，咁啊就想以一個優惠嘅價錢啦，就介紹俾大家啦，咁啊先清咗佢，咁啊大家亦都玩得開心啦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咁啊第一隻。咁係一隻基本上我都係冇戴過嘅錶嚟嘅，咁就係之前喺Sogo 嗰度買嘅，就係一隻 Alba 嘅即係潛水款嘅手錶啦。咁佢係有一個即係黑色嘅啤數啦，咁係呢一個有呢個星期同日曆啦 ，day 嘅 accommodation 啦，咁就。行緊嘅係佢，其實 Alba 咧就係精工嘅一個副廠啦。咁其實一個7S26嘅機芯啦。咁就隻錶嗱，咁啊基本上買咗翻嚟咧，咁啊真係我都冇戴過啦。個底蓋個膠紙我都未搣嘅。咁就睇下有冇師兄喜歡啦。咁啊呢一隻咧就而家諗住咧就700蚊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聯絡我啊！呢個 WhatsApp 5340734953407349。咁呢一隻係一隻即係100米嘅防水啦，咁嘅自動手錶啦。咁佢嗰個其實側邊咧就係一啲拋光啦，咁而條帶就係中間嗰格拋光，兩邊拉絲啦，到42mm。咁就 OK 嘅，咁係咯，700蚊。咁咧購入嘅日期咧就係呢一個2025年嘅11月19號啊。咁基本上咧都係個零月錶嘅啫。咁700蚊。好，第二隻咧就係一隻內地嘅品牌啦 Bulgari 啦。咁又係我買咗之後咧，就係基本上咧好少玩嘅。咁係一隻潛水錶嚟嘅。咁咧，大家聽到啊，其實個旋轉外圈都相當之清脆啦。咁佢係一隻Titan嚟嘅，咁所以咧隻錶身係非常之輕，密底嘅底蓋啦。咁用緊一個 NH35嘅機芯啦。咁有呢一個日期啦，咁一啲橙色嘅針，一個銀色嘅錶面啦。咁佢個夜光都幾好嘅。咁當夜光照落去嘅時候咧，咁連佢嗰個錶面嗰啲咁嘅蜂巢嘅網紋咧，就都係會展現出嚟嘅。嗱，咁佢本身夜光都幾強勁嘅。咁睇到啦，錶面嗰啲蜂巢網紋咧，都係有呢一個夜光嘅黑度嘅。咁唔錯啊，幾得意嘅。咁呢隻錶咁就應該係啦，25年9月買入嘅，咁就係應該係標展嗰陣時買嘅。咁而家都係700蚊，咁就 Titanium。咁大家睇下條錶帶嘅狀態啊，基本上我極之少戴嘅。咁所以咧，咁同埋 Titanium 咧就即係比較防刮一啲啦。咁所以基本上咧隻錶咧就9成9新㗎啦。好，咁第三隻要介紹嘅咧，咁就係 Citizen 啦，咁就係星辰錶。咁呢一隻咧係一隻Eco Drive 啦，即係一個光動能嘅手錶啊。咁係佢嘅一個即係飛行嘅飛行員嘅手錶嘅形態啦。咁咧佢係有滑動尺嘅。咁之前如果睇過我嘅片咧，咁知道我又曾經介紹過用呢隻錶介紹過呢個滑動尺嘅使用方法啦。咁咧上高呢個2點鐘呢粒掣咧就係轉動咧佢裡面嗰個滑動尺啦。咁而佢亦都係一個有 GMT 功能嘅。咁可以見到啦，喺入面咧其實咧係有一支好細嘅飛機針啊。咁咧一邊咧就係展示咗一個黃色嘅飛機啦，咁另外一支咧就係一個白色嘅飛機。
咁咧，當嗰支針指到嗰個時間嗱，好似白色針指到呢一個白色嗰個內圈咧，呢個10點嘅位置咧，就即係日頭上午10點啦。咁而當呢支黃色嘅飛機針一路轉到一路咁樣轉咧，轉到去就呢一個咧就睇翻黃色嗰個內圈啦。咁譬如到14，咁咧就即係咧即係下晝嘅2點啦，16個即係下晝嘅4點啦。咁就係有一個咁嘅 GMT 嘅功能嘅。咁呢隻錶咧就之前係旅行咧喺日本購入啦。咁買嘅時候咧，睇下就係25年嘅10月嘅，咁就喺名古屋嗰度買嘅。咁呢一隻錶咧，咁就係我一路都係諗住咧就翻嚟咧就益下大家師兄嘅。咁所以見到一條錶帶基本上係完全冇篤過㗎。咁呢啲位只不過即係喺個盒入面咧 display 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咧係冇即係都冇篤過呢隻錶嘅錶帶嘅。咁呢啲地方啦，完全係冇花痕㗎啦。咁完全係冇崩冇花嘅。咁呢一隻就1500蚊。咁咧如果你喺香港坊間咧，其實都唔難揾到呢隻錶嘅。一定唔會係1500蚊㗎啦，你點買？我相信你冇可能買到1500蚊。咁 OK，咁咧就嚟緊啦，介紹呢隻咧就重頭戲。咁咧就係 Nevada 其實係一個瑞士嘅品牌嚟嘅。咁其實有啲如果資深啲嘅師兄咧，就可能都以前都玩過佢一啲古董嘅手錶啦。咁其實 Nevada 呢個品牌咧，1926年就已經喺瑞士成立㗎啦。咁但係就最後咧都係80年代嘅時候咧，敵不過啲電子錶啦，即係呢個石英風暴啦。咁嗰陣時咧，基本上呢個公司咧就係即係停止咗營運嘅。咁直至到咧就2018年咧，咁即係有個即係有啲墨西哥嘅公司咧就接手咗呢一間呢一個品牌啦。咁而喺2018年開始咧，亦都咧就開始咧就再復出翻手錶啊。咁呢一隻咧係一隻即係一體成型啦，一體成型嘅錶帶啊。咁喺佢12點鐘位置啦，就係一個 Nevada 嘅一個佢自己嘅 logo 啦。咁如果其實玩開一啲舊款嘅 Nevada 咧，都好熟悉呢一個標誌㗎啦。咁而喺個錶身嘅耳嗰度咧，咁一直都有Nevada 嘅字樣啦。咁呢一條係一條蝴蝶接扣。咁咧係啦，嗱，成隻錶嘅膠紙都未拆嘅嗰啲錶帶，錶帶真係呃唔到人嘅。未拆膠紙嘅話咧，就真係啦。咁呢度其實咧就個錶身咧都係包晒膠紙啦。咁所以幫得好行嘅。咁變咗我都校唔到個時間啦。咁佢後面咧就見到係一個透底啦，係用 Minolta 嘅機芯，咁亦都係快拆錶帶嚟嘅。咁呢一隻錶咧，除咗呢一條鋼帶之外咧，仲送都係一條皮帶，咁係一個全新嘅皮帶啦。咁你知啦，呢啲一體成型嘅錶咧，嗰個即係只有佢原裝嗰個帶啦，嗰啲尺寸先啱啦。咁見到亦都係有一個快拆嘅針扣啦，咁咪可以拍到上去，咁就一錶兩帶啦。咁又有皮帶，咁咧亦都咧就有呢一條鋼帶，咁蝴蝶接扣，真係個把的咧就都見到啦，有個 Nevada 嘅字樣。咁但係因為我冇拆到膠袋，我唔知呢個係咪鎖把龍頭啊。咁就大家都見到啦，咁非常之即係呢個係即係近期一個呢個一體成型錶帶啦。咁而佢8隻角嗰啲釘咧，咁咧亦都睇翻啦都做到個方向都係對齊嘅喎，對齊嘅斜角嘅喎。
咁啊真係都相當有呢一個呢啲名錶嘅一啲風範啊，即係啲名牌子嘅風範啦。咁而佢呢一個放射性嘅灰面啦，咁咧睇落去咧都真係相當之精神嘅。咁呢隻錶咧就購入嘅時間咧就係2025年嘅12月嘅。咁啊有晒，所以呢啲錶呢兩款新錶，甚至乎呢啲啦，咁啊全部都仲係 within 呢一個保養期啦。咁係咁啊講翻呢隻錶嘅價錢先。咁呢一隻咧1800蚊嘅啫。咁啊我真係覺得好抵玩啊！咁啊希望大家師兄咧喺新一年啦有一個新嘅開始啦。咁啊呢啲性價比超高嘅手錶啦，咁啊買隻嚟玩下真係無傷大雅。咁啊新一年嘅新開始啦。咁當然嗱，亦都仲有一個彩蛋啦。咁咧呢個彩蛋咧，咁啊係一隻舊錶嚟嘅。咁啊其實就係呢個90年代嘅一隻 Casio 啊。咁咧就叫卡片型嘅手錶啊。咁啊佢亦都係咧有雙重時間嘅，叫 Deal Time。咁啊 Deal Time 咁即係你可以 set 嘅。咁其實咧佢側邊咧呢度有粒掣咧，咁啊用啲牙籤篤落去咧，咁咧就可以set 到呢一個嗰個即係石英嗰個數字錶盤啦，同埋咧佢上高呢一個咧指針嘅錶盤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呢隻錶嘅狀態非常之好嘅。咁啊90年代到依家咁講翻咧，差唔多成30幾年㗎啦。咁就而石英手錶啦，條膠帶咧係軟熟嘅，咁而且係冇粒粒嘅，即係唔會話老化咯，即係唔會脆啊，或者咧就黐粒粒啊。咁大家喺反光下睇到啦。咁咧就如果有花啊，或者有嗰啲咁嘅起鏡嗰啲跡咧，咁啊基本上一睇就睇到㗎啦。咁非常之新淨。呢個就係亦都係之前咧去日本旅行嘅時候買啦。如果係即係喜歡一啲特別啲嘅手錶啦，戴上手啦，科幻感非常之強嘅。咁呢啲錶真係可遇不可求啦。如果有興趣嘅師兄咧，呢一隻咧就600蚊嘅啫，600蚊。咁又係啦。如果對以上呢幾款手錶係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可以咧就 WhatsApp 我53407349。咁咧就希望大家喺新嘅一年事事如意，樣樣好啦。咁就幫我買隻新錶，咁就萬事俱備啦。好，咁今次嚟到呢一度先。咁下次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